嘅朋友，你哋有冇諗過住喺馬來西亞檳城海邊樓啊？嗱，今次就冇錯過呢次機會啦。大家好，手頭上有20幾個香港嘅朋友已經成功申請咗呢個 MM2H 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將會帶佢哋去檳城睇樓，咁我哋行啦。呢班朋友咧，佢哋全部都係過嚟檳城噶，話你知啊。呢度咧，檳城嘅海景真係好靚噶，無論係設施啦、地段啦，樣樣都好噶噃。大家去睇下。而家我身邊有呢位阿 May，就係 Asia Green 嘅 CEO， 咁佢會幫我哋介紹呢個樓盤噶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Asia Green 嘅 CEO 阿 May。咁今次好榮幸同 MM2H 嘅 Kelvin 一齊合作，為你哋帶嚟今次自然現代化同埋一個有人情味嘅理想家園 The Pier。呢度咧，除咗有呢個好靚嘅自然嘅海之外咧，其實我哋 Asia Green 係最想打造出一個真正感受到家庭幸福、健康同埋平安嘅呢個願望俾大家。而呢一種真係正正確確嘅實現到今時今日年青人想要嘅生活方式。家唔止係屋，家就似一隻船，經歷風浪之後，最終都要揾一個平穩同埋安心嘅一個碼頭嚟停泊。The Pier 就好俾人哋有一個心靈過呢個避風塘。The Pier 採用咗太陽能系統、雨水回收同再造水設施，打造咗綠化 sustainable 嘅生活空間。咁 The Pier 呢度我哋係做咗呢個 Green Building Index target 嗰個高嘅 certificate。喺我哋嘅成個 The Pier 嘅設計，3房至4房嘅單位，設計實用又有品味，適合3代同堂或者投資者可以容易嘅出租。我哋即將會喺6月21號星期六啊約定你啦。咁個時間咧，第一場就係11點鐘，第二場就3點鐘開始嘅。無論你係對 The Pier 呢個樓盤又或者 MM2H 有興趣咧，記得報名參加啦。到時見。